我明嘅。你睇下，老楊話你一睇樣嘢呢，就會明噶啦。哦，原來呢隻錶係老楊當年喺東北嘅時候，佢嘅初戀情人送俾佢，佢啊當正隻錶好似佢條命咁噶啦。飲醉咗就攞隻錶出嚟，一邊睇一邊就嗌阿娟啊嚟啊咁。我問佢：喂，到底你條女叫乜東東噶？佢諗咗半日，居然話：唉，我頂你個肺，我唔記得咗啦。老楊肯將呢隻錶俾呢個人，講明呢個人確實有啲來頭，但係我點睇呢個人都覺得佢面目可憎，睇落都唔似係個好人嚟嘅。但係人哋揾到上門咯，都係爽快啲講嘢好。於是我一抬手就講：唉，就當你係老楊朋友，咁你揾我有咩事啊？佢依開個嘴，露出一隻大金牙。我有個朋友呢，響山西度帶咗啲嘢翻嚟。我想你同我睇下係咪堅嘅啫。哼，我聽你一副京城口音，你啲北京嘅大老細嚟南方揾我格價，你係咪太抬舉我啦啩？北京咁多高人，睇怕你醉翁之意不在酒噃。佢奇奇咁笑一笑，都話南方人精明啊，果然冇錯嘅。諗唔到你年紀輕輕，隻眼都幾犀利㗎噃。老實講呢，我依次嚟呢，確實唔係揾閣下嘅，係想見下你屋企嘅老太爺啫。我塊面霎時間就變咗啦，揾我阿爺有咩居心啊？你老太爺當年響長沙標指嶺度讀出個戰國白書之後，有冇留低一兩份託本咁呢？我朋友想知道同我哋手頭上嘅嗰份係咪一樣咁嘅啫。佢話都未講完，我就對住隔籬瞌眼瞓嘅伙計嗌：阿黃孟松克！個金牙老坑就急啦！喂，乜講下就趕人扯嘅啫？你講得冇錯嘅，不過可惜嚟得太遲。我屋企伯爺舊年去咗西天取經，你要揾佢啊，翻屋企割脈啦。我心入邊諗，當年嗰件事連中央都驚動埋，呢個係大事嚟噶。咁樣俾你翻舊賬翻出嚟，我屋企仲得掂嘅？金牙老坑一邊奸笑，我話你個後生仔，講嘢乜咁難聽噶？老太爺唔響度唔緊要，我都冇話一定要點啦。點講都好啦，你都望望我帶嚟嘅嘢先啦。你都俾下面老楊嘅係咪？我望咗佢一眼，呢個人啊皮笑肉不笑咁，睇樣唔同佢睇咧，肯定唔肯走嘅。心諗，算啦，就算俾個面老楊，等佢出嚟嘅時候都唔使俾佢怨。於是阿把頭，好啦，我望兩眼，係唔係我唔敢講嘅？其實戰國嘅白書咧有20幾卷，每卷都唔同。我阿爺當時導出嚟嘅嗰篇，淨係其中好短嘅一部分，但係又極之重要。依家亦就係得我有幾份託本做砸窿底嘅珍藏嘅啫，世面上有錢都買唔到。只見個金牙老坑響個心口度攞出一張白紙，我一睇就嬲啦，仲有個複印件嚟嘅。哎呀，份嘢點敢袋住周圍走啊？一掂就碎噶啦嘛，係咪？佢跟住故作神秘咁壓低聲同我講：如果唔係我窿路夠多啊，呢件嘢一早就走咗去國外啦。我咁都算叫做為人民服務啊？你話係咪？我哈哈一笑，嘿，睇你個樣咪就係個賭頭嘅啫。我睇你係唔敢出手，呢件國寶嚟嘅，你唔驚拉去打靶？一句話俾我拆穿，個老坑成塊面都綠埋。但係佢有求於我，唯有忍住道氣講：又唔可以咁講嘅。一行呢有一行嘅門道。想當年你阿爺響長沙做屠夫子嘅時候，嗰陣時都叫做威名遠播啊！
我面色肯定好難睇，咬住牙同佢講：你再提我阿爺，我就唔鬼睇嘅。好，我唔講。你快啲幫我急急，我都好快啲送人啊！好啦，呢份賤惡嘅白書可以講係使主人公嘅命運起咗翻天覆地嘅變化。咁究竟呢份白書係點樣嘅呢？裏邊有啲咩秘密呢？我哋下次再講啦。大家好，我係 RM。呢個第一集呢，其實係翻錄作品嚟嘅，因為我對之前第一集錄嘅唔係太滿意，所以呢個第一集呢，我重新錄一次。首先呢，喺度好多謝大家對我錄製故事嘅支持，特別係多謝 Omega 啦、MIA 朋友對文章嘅編譯，仲有 Show FM 網絡電台提供嘅支持。所謂當局者迷啊，響錄製嘅過程中，有可能會出現唔少嘅問題，係我發現唔到嘅。我嘅郵箱係 abcdefg@yasen.net， 歡迎大家嚟信對我提出苦正建議同埋交流。多謝大家。好啦，響故事嘅結尾增加咗一個叫盜墓字典嘅內容，主要咧係結合故事對一啲特別嘅詞語、方言同埋改編嘅內容做一個補充同埋解釋嘅，以方便大家嘅理解同埋講譯嘅便利。響第一章裏邊所講到嘅土夫子，其實就係南方一啲盜墓賊嘅簡稱。響第二章嘅內容裏邊會有詳細嘅講解。佢哋所使用嘅工具洛陽鏟，其實呢個形狀就類似於一條長形嘅鐵通咁。響個鐵通度有一啲一個個倒鈎咁嘅凹位，當個洛陽鏟打咗落地下，再挖翻上嚟嘅時候，就可以帶出唔同深淺地方嘅土質。啲有經驗嘅土夫子就可以根據挖出嚟嘅土質、氣味嚟判斷墓穴下邊嘅狀況。至於金牙老坑所提到嘅嗰份白書，呢度個白呢，就係絹白嘅白啦，即係上邊一個白字，下邊一個毛巾個巾字，其實就係古時候響一啲白色絹白上書寫嘅文書啦。